大家好，歡迎收睇盞鬼頻率，我係杜文哲，我係陳公子。今日仲有我哋嘉賓子瑜，歡迎子瑜又再次上嚟我哋盞鬼頻率啦。係大家好，係啊，即係承翻上一次啦。咁其實都好想繼續問下你嘅經歷啦。熱線變咗做在線啦，即係變咗去 Internet 嘅世界啦。咁但係其實形式上面都冇乜點變嘅。開頭冇乜點變，但係後期就因為在線科技越嚟越發達啦，就開始真係有變啦。係，即係就變咗淨係聽電話同埋即係純粹坐喺錄音室講鬼故，然之後就變咗一個新形式啦。最簡單其實由冇畫面變有畫面先啦。係啊，始終開頭都好似 podcast 咁樣，咁你就係聽到聲嘅啫。咁後期我哋就開始有視像啦，係啦，有視像嗰陣時個科技都只可以容許係視像嘅啫。係就後期點解會突然之間多咗好多外景所謂嘅靈探咧？係啦，呢個就係我哋想知嘅嘢啦。因為科技，即係呢個靈探呢個 idea 啊，係邊個提出嘅呢啲咁樣嘅鬼主意啦？首先我諗相信就係應該坊間有人做啊，但係未必會拍出嚟。係啊，冇錯。係啦，咁我哋就開始因為簡單越嚟越簡單，一個電話已經可以做到將條片加聲 fit 翻去總部啦。你當係咁總部再經 YouTube 咁樣出翻街。你第一次靈探係乜嘢事情嚟咧？哇！即係你跟邊個出去啊？或者係跟佢出去咯？我哋一齊出去咯。係啊，一齊出去咯。嗱，所以我就 so call 叫做潘紹聰嘅鬼主意啦。係啊，係啦。喂，問我即係通常咁，我係幕後啊嘛，即係你當係技術支援啦。可唔可以咁樣啊？哇！我哋試下咯，咁我真係試咗，得喎，咁試咗得就嚟咯喎，咁我哋諗咗好多方法嘅，其實可以講俾大家聽，我諗都唔係一個咩秘密，即係我哋嗰陣時諗咗好多方法，就係我後尾諗到用 Skype 咯 ，Skype 即係即時做視像通話啦，係啦，咁嗰陣時又興，嗰陣時未有 Zoom 啦，當然，但係 Zoom 我哋都唔會用嘅，不嬲都係用 Skype 嘅，跟住穩定啲嘛，咁嗰陣時我哋開咗個 Skype 嘅 account 啦，跟住出去咧，我哋就試下電話 Skype 翻去總部就經電腦嘅 Skype 收聲收畫面，咦竟然得喎！咁跟住之後就直接喺 Skype 度通話住咁樣出街啦。節目其實當初唔係話一個喺出邊，一個喺入邊嘅，係我同 Edmond 一個我做揸機，一路 Skype 住 Edmond 一路翻去靈探嘅時候，翻去總部咯，總部咁有個 operator 就將所有嘢放出街咯。咁所以我哋諗咗好多方法㗎，因為開頭就係佢有 delay 㗎嘛，咁同埋我哋要就翻個 jingle 㗎嘛。咁我哋諗下點樣個 jingle 點樣可以唔斷開唔黑色畫面之下，突然間跳出嚟咧，就係我另外一部電話同總部講啦，5、4、3日你接完之後咧，你就出畫面，出一個空白畫面，就係先至等10秒先至再出。就好令到成件事 smooth。咁呢啲嘢問我同幕後嘅人諗到點樣可以做到靈探呢樣嘢咯？呢個好 technical 嘅，係啊，好 technical，但係都好 low tech 嘅其實。係我哋又唔係衛星喎，你冇衛星噶嘛？我比較想問下，第一次靈探係邊度咧？哇，有冇印象？有冇印象喎？嗱，或者咁樣調翻轉嚟，第一次你會覺得好似會有驚嘅靈探啊？驚就對我嚟講就。開頭應該都冇乜嘅，因為人太多，即係通常嗱，我哋點解會靈探咧？可能第一次咧就係因為有個人話嗰度好發生事，係咯，好慢。咁我哋一定有當事人，係。咁我哋 Edmond 咧就好安全嘅一個人嚟啦，咁一定會有個師傅。我有啦，佢唔會自己去嘅，有個師傅喺度，有師傅。今時今日就好難講啦，唔係都會嘅，係啦。咁有師傅啦，有 Edmond 啦，咁有我啦，我仲要揸機嘛，係啊。咁有觀眾啦，咁觀眾可能就唔止一個喎，咁樣咯。咁其實成班人，對我嚟講，我就冇乜話驚唔驚嘅。反而後期可能我同 AP 開始自己去靈探啊，我跟佢去啊，咁得我同佢兩個咧，就有啲會覺得有啲驚啦，因為有陣時我哋未必係一齊行動，即係去到嗰個位度，可能你會行呢邊，我行呢邊咁樣，咁同埋有陣時得兩個人就會驚啲啦。都真係，即係你唔好話靈探啦，即係就算係啊，你去探險咁樣，即係或者廢探啊，或者係行夜山啊，你得兩個人個恐怖感都係非常高啊，因為一個人咧，可能你會反而冇咁驚，即係因為你會隨時掉頭走，冇責任啊嘛。咁但係兩個人嘅時候，喂，你有冇事，我有冇事，即係好似有個大家要互相接應嘅責任係。講個好簡單嘅例子就係無端端咁，你一班人有啲怪聲，你都會覺得你發出嘅，佢發出嘅。兩個人喺我隔離，唔係你就我。
點解嗰度有聲咧？咁你咪會驚咯。係啊，真係呢個係兩個人係都幾得人驚嘅組合嚟嘅。咁你哋嗰陣時兩個人真係冇帶師傅噶咯喎？冇噶啦。咁自己會唔會話喂，即係冇帶師傅啊，不安感啊？定係覺得都冇乜所謂啦？或者有冇啲我直接啲問，有冇啲咩護身法寶先？你冇，絕對冇，因為我同 AP 嗰種做法咧，同Edmond 恐怖在線嗰啲做法咧，可能某程度上講有少少唔同嘅。係啦 ，Edmond 咧就即係佢一定要，因為佢節目出，可能佢要確保每一個人嘅安全啊、性啊，咁佢就會可能有啲護身啊、有師傅啊咁樣。AP 嗰隻咧就係幾大燒賣㗎啦。即係嗱，我會可以有啲亂嚟，係即係除咗 plan 咗個行程之外，即係其餘嘅就係亂嚟啦。你咁樣都可以咁講嘅，都可以咁講嘅。即係但係我有佢嘅理念啊。即係我覺得每個人嘅理念都唔同。Edmond行呢個方向冇問題，佢個行嗰個方向，我覺得有問題咩？又唔係喎。冇問題，即係亂嚟有亂嚟嘅好睇嘅。你用亂嚟嘅字眼可能咩啲，但係我可以咁講啊。佢個理念係咩咧？就係話，如果我哋有護身法寶，我哋去靈探噶嘛。咁你護身法寶嗰啲嘢唔出嚟，我哋探乜鬼啊？嗱，呢個係之後係假設真係有冇諗過？喂，如果真係有啲咩事發生點咧？佢哋會覺得咁就發達啦。係啊。我哋做命響先嚇，發達要有命響先得喎。但係起碼到而家都冇，都仲有命啦。佢係咯，即係我哋成日都諗，如果呢個世界上有一條 channel， 全世界我唔係講緊淨係香港，真係證實到我係俾鬼搞，有靈體影到出到嚟同我哋傾偈，仲埋訪問添，仲唔爆？係，即係呢個係有一個，即係你哋會追求嘅方向啦。係啊，但係我哋又唔會話嘩眾取寵，我亦冇啦。所以啲人而家笑，即係嗰陣時都成日笑我哋，你哋散步啫嘛，夜晚出嚟行夜山啫嘛。即係我哋係影到嘅係少之又少。係嗱，你講起影到咧，我位觀眾咧就未必有睇過佢哋節目咯。我 assume 或者假設你哋冇睇過啦。咁其實咧，佢哋嘅節目裡面咧有好多嘅儀器啊，或者係都唔好叫儀器啊，我覺得係嗰啲道具啊。小法寶啊，叮當嗰啲啊，係啦，叮當小法寶咁樣去玩嘅。咁嗱，好似上集咧，你送咗個尋龍尺過我啦。咁我到而家我都未睇晒本說明書啦，因為都好多字啊，原來。咁嗱呢一個係啦。咁其實尋龍尺你有用過啦，有。咁你會覺得嗰樣嘢堅唔堅咧？我覺得佢做氣氛幾堅嘅，喺氣氛方面，因為大家都會睇到啊，睇到佢喐。大家就會個心入邊就入咗去，哇！佢喐啊！點解會喐嘅？我手震，你個手唔啱，你特登，即係都有機會噶嘛。其實你斜少少你做向噶啦，你真唔真係我哋，即係我哋話我表現到俾你睇嘅啫咁。係啊，即係佢效果係有咯。但係你話真係唔真係咧？我覺得兩睇咯。咁佢真係喐喎。咁但係有冇啲即係你會真係會用嗰個道具嘅時候？嗱，你而家都驚啦，即係講起係啦，即係嗰個道具嘅時候咧，你係會真係會哇喺〜有啲料到堅一堅咬咁樣，真係如果真係會堅一堅咬嘅，靈魂盒子比較犀利。靈魂盒子嗱，我嘗試去解讀呢個靈魂盒子咧，其實就係一個你就當係一個壞咗嘅收音機，咁然之後就不斷喺度收咗啲時咁樣嘅雜訊嘅啫。咁然之後，但係久唔久咧就會聽到係啊咁樣，即係有啲咁嘅奇怪聲喺度啊！嗱，我唔知觀眾有冇頭先俾我嚇親啦，即係我扮個靈魂盒子啊嘛，即係有啲好零碎啊，好破碎嘅人聲突然間會彈出嚟嘅，係啦，答你問題咁樣，係，咁但係即係你自己親身經歷嘅，就真係聽到個靈魂盒子係回應緊你哋問緊嘅問題，係，即係問咗啲咩問題咧？有冇印象？佢唔會答好長嘅，都係可以分享下最深刻嗰個，最深刻喺我成個配套嚟嘅最深刻嗰次，就係我哋有一輪咧，我唔知你哋知唔知咧，有一輪好興外國有先嘅，就係揸住個 Tesla。係 Tesla，因為佢有嗰個 mon 啦，有個感應裝置啦，佢會真係有個人喺前面噶嘛，行過噶嘛。咁我哋嗰日咧就係一個配套嚟嘅，揸住個 Tesla 出去，咁啊問人借咗個 Tesla 啦，咁我揸住架車啦。我嗰晚咧就去我哋叫做。
死嗰度叫咩？總之係一個地方啦。猛鬼橋喺我知啦。松仔園。松仔園係啦。松仔園係啦，松仔園嗰度相傳就係因為曾經喺60年代嘅時候就有42個學生俾水沖死咗，係有個意外喺嗰度都仲有個石碑喺度記錄翻呢件事，有晒人名嘅。係啦，咁我哋嗰晚就揸住架 Tesla 啦，去到嗰度啦，咁通常我哋嘅有步驟嘅，咁有 Tesla 就 Tesla check 先啦，之後先至攞啲儀器出嚟啦，最後可能裝香啦咁樣嘅，即係通常都係咁噶啦。咁我哋揸住架 Tesla 去到嗰個松仔園嗰度啦，咁啊當日係松仔園係得我哋架車嘅啫，冇人冇剩嘅，嗰度黑蚊蚊冇嘢噶啦，係個碑喺隔離啦咁樣，跟住無端端 Tesla 叮畫面前面有個人，即係喺個 Tesla 嘅車前面嗰個熒幕顯示到，有人行啦，佢完 moonwalk 咁樣啦，佢冇行出個位啦 moonwalk 咁樣啦，我哋前面一定係冇人啦，睇住個擋風，即係睇住個擋風玻璃冇人，我哋已經你呢啲情況你已經驚嘅，因為係韞咗個車入邊啊，係啊，佢喺出邊啊都未驚，無端端冇咗，會咁噶嘛，係咪？係無端端，我唔知你大家有冇揸過 Tesla， 有冇見過呢個情況？係，我有坐過 Tesla， 我都有坐過。佢個畫面就係有人喺前面喺個車頭前面啦，左右後都有啦，冇錯啊，係。跟住嗰個畫面，嗰個 detect 到嗰個人啦，喺我哋嘅車頂。喺車頂，因為嗱車頂我就從來冇見過呢個畫面出現嘅。我直頭唔知道原來上高都有 sensor。係，因為嗱。老實，你平時揸喺路面嘅時候，你冇可能會有個人嘅形象喺呢個車頂度出現噶嘛？因為如果係咁樣嘅話咧，你一定係已經犯咗法噶啦，即係你一定係交通意外啦。簡單嚟講係，咪可能上高天橋咁樣，我唔知啦。真係好難，冇可能。即係見到咁嘅情況啦，咁跟住我哋都驚一驚咯，係驚咯。點解喺車頂？我哋喺度諗，佢會唔會喺我哋車入邊啊？係啊，但係我哋後尾否決咗呢樣嘢，因為其實Tesla 係為外邊嘅啫嘛，裏邊係冇 sensor。如果唔係就 detect 到我哋坐入邊嘅人。安全帶 sensor 咯，係可能係啦，係裏邊安全。咁佢喺上高啦咁樣，我哋就話即刻問問題啦，就即刻攞個靈魂盒子出嚟啦。就問你係咪喺度啊？係啊，咁樣好快就答咗。係啊，咁樣。跟住話你係咪喺車上面啊？都係答係啊，好快。我一答我哋就已經係毛管動啦。梗係咯，大佬。邊有咁啱咁 match 呢啲嘢咧？咁樣即係其實嗰下問成個配套咪好驚咯。跟住我哋話叫我哋，跟住突然間佢又消失咗一輪啦。跟住咧又唔知點啦。跟住消失嗰輪咧話，我哋又諗下，喂，既然佢走咗啦，即係可能叫我哋走啦，或者係放過我哋啦。即係如果唔係佢跟住我哋係大鑊啦咁樣。跟住話不如我哋裝支香俾佢啦，我哋好似冇玩到佢咯。跟住 AP 咧就係打開個車門，因為我揸車啊嘛，佢喺嗰邊啊嘛，咁佢嗰邊裝香，同埋香喺佢身上，咁佢就即係開車門點香啦，開車門點香，架車嘅左手邊，佢喺左邊啊嘛，有個人喺度，即係即刻 detect 一開車門一點香，啊、有個人喺度，唔係一個添，兩三個人形嘅就，因為本身你一路睇緊嘅都係得一個人形喺呢個 Tesla 隔離嘅啫，咁但係你一開即係 AP 一開車門就即刻又多咗幾個人形喺度，即係。攞香咯，可能係啦，跟住 AP 落車插香，冇嚟擺喺車入邊噶嘛，就插落地下俾佢哋啦。一落車，成個 AP 成個仆低咗，係啦。嗱，當然 AP 隻腳行動係有少少不便嘅，你知啦，可能係大家都知啦，但係都未至於咁樣，咁樣。我哋好多喂，做咩你冇嘢啊嘛咁樣咯。跟住冇嘢，你冇事咁樣，跟住就點香上翻車，好啦冇啦 ，OK， 咁我哋咪循例都同佢講聲，唔好意思啦，我哋打攪咗啦。既然跟住就真係冇晒啲人嗰啲，跟住我哋就好話，喂冇晒啦，走啦，好啦，走啦，咁揸車去咗新娘潭。揸車，因為未完啊嘛，嗰個直播，我哋就轉頭去咗新娘潭睇下會唔會有即係類似嘅嘢。但係嗰日我哋就雖然話好驚，但係我哋就覺得好精彩，因為好少可答得咁好，而 match 晒所有環境各樣嘢都齊晒喺度，所以佢有驚嚇程度，但係亦都令到我哋有興奮嘅程度喺度。但係我想問下就係話啦，咁你去到呢個地方啦，咁你都知道呢度係發生咗一啲事情啦。其實你哋嗰個心態係會唔會話想去同佢哋溝通之後有啲嘢問啦？定其實我只係想證實佢哋存在，或者係有個咁嘅畫面出現呢？兩樣都有，即係我哋會問佢你而家仲喺度嘅點解？即係你係咪走唔到啊？你嗱
呢個又係有少少唔同。以前我哋講緊靈探啊嗰樣嘢咧，就唔會問你有咩需要啊，因為好驚佢講有咩需要嘅時候，我哋做唔到。係我哋做唔到嘅話，你得罪佢。但係而家去到演變，我諗大家都已經有少少轉變，即係話你有咩要，你要燒嘢，我必燒啲嘢俾你啦。而我哋都會咁做，即係如果話佢會講，佢有陣時真係會燒啲嘢俾你，好唔好？好咁樣嘅，係啊，即係我哋跟住就即刻，我哋唔會即刻，我哋第二日咯。哦，但係你哋會唔會即係帶定一啲冇好少啊咁樣？我哋裝備好少嘅啫。但係 even 係譬如嗱因為譬如以前啦睇《梁思浩怪談》嘅時候咧，咁其實都有講嘅，即係佢哋會燒翻啲百解衣啊咁樣。咁你哋事後會唔會咁樣做咧？冇，都冇嘅，即係就咁帶住佢一個不潔嘅身軀就翻屋企瞓覺，可能會唔會即刻翻屋企。哦，佢會食個宵夜，或者去 7買支嘢飲。咁即係話嗱，有另一個叫做所謂靈探嘅小秘技就係，因為其實啲老人家都話咁啊，去完殯儀館啊，或者去完掃墓啊咁樣，咁你最好咧就係去一啲多人嘅地方即係叫做充翻啲人氣係啦。咁我自己嘅睇法咧就唔同嘅，即係咧就好似你去完荒山野嶺。咁然之後可能有啲蛇蟲鼠蟻即係爬咗喺身嗰度，咁然之後你去翻啲多人嘅地方咯，咁佢咪有地方一係走，一係咧就躝喺人哋身上，總之就唔好直接翻屋企，等即係有過一個冷河先咯。啱啊，異曲同工。因為喺我嘅角度裏面咧，就係其實呢啲靈魂啊、鬼怪嘅嘢，其實佢都係會黐住一啲個感覺上好似可以依附去好奇到嘅嘢啊身上啊嘛。咁所以其實同樣嘅道理，點解你話係可能燒個百解衣，其實嗰個可能係個火嘅力量，就令到個溫度改變喎，好似佢放緊火喎，有啲冷火盆咁咯，都係啦，燒焦味啊咁樣，佢嗰個蟲就會走啊咁樣咯，係啦，即係當然呢個我個人見解啦，都唔出奇㗎，都係其實你睇你點解嘅啫。係啊，即係同光嘅折射一樣啫嘛，內反射係啦。但係咧，即係啱啱你講起撲低呢樣嘢咧，其實我又有個嗱，當然啦，我就好弱嘅呢方面，即係咁但係就得意啦，我 touch wood 先啦，我好弱唔係一件壞事。咁咧就係我都試過咧，有一次我就譬如我深夜一個人啦，咁我去大美督嗰度踩單車，因為頭先你講起大埔，其實我已經好早已經聽過咧，大美督嗰個盡頭嗰個島仔咧，即係夜晚唔好去嘅。因為嗰個即係大美督水壩嗰度一個島噶嘛，跟住嗰度咧，其實就當然係嗰個氣場好差啦，好似咁講。因為我有朋友佢咁樣同我講，咁然之後咧，咁有一次我夜晚深夜自己個踩單車，咁去到尾嗰度就兜翻轉頭，因為單車入唔到去啊嘛。我一路踩，其實我唔可以話自己踩單車好叻，但係我好有把握。只不過係唔知點解啱啱掉頭啦，過第一個減速駁嘅時候咧，突然之間我跌低咗。即係對我嚟講係真係好神奇嗰件事，因為一條平路一個減速駁啫嘛。咁但係而神奇點就係我跌低嘅時候咧，完全冇擦損，一啲都唔痛嘅，係啦，即係到車頭向前翻啊嘛，咁我就向前撲低嘅，咁就咁攤咗喺地下。咁啊，因為太舒服咧，咁我就繼續攤喺個地下望下個天，跟住之後就聽收音機咁樣，即係聽下啲深夜節目。咁我又會覺得咧，嗱，當然佢即係同靈體有冇關係咧？我有一半會覺得可能有少少嘅，係啦，即係可能影響咗少少，但係佢又未必好惡意，即係我就可能會大愛啲個感覺，就話喂，可能佢提你就喂，呢度個天好靚啊，不如睇下個天啦。哦，係啦，心態取決一切嘅。係啦，即係盞鬼嘅地方喺呢度嘛，頻率就取決喺自己度噶嘛。係啊，即係呢個節目名有原因嘅。喂，個頻率我想問下啦，有個靈魂盒子啊嘛，你哋係有幾個啊？定係得一個啊？定係其實呢個係求其我揾一個都得咧？你意思係咪即係指定咗有一個先至可以做到呢個？即係嗰係一個 product 定係話其實係一個錯誤產生嘅產品嚟嘅咧？我哋係真係上網買，佢真係叫 Ghost Box 㗎。佢真係叫 Ghost Box，即係外國好流行嘅其實。咁我哋上網揾，仲要有陣時斷貨㗎。你係買唔到嘅。好正常嘅，呢啲其實應該唔會話大量生產，因為供需關係嚟嘅。係啊，係咯，佢會有損耗嘅。你又唔會點損耗嘅，收音機好難壞嘅。即係可能你當年考會本身已經壞咗收音機啦。可能當年你考會考個收音機收得好地地咧，你攞出嚟用都仲聽到綠袖子姑娘㗎。冇啦，而家冇播綠袖子姑娘啦。其實佢係不斷咁 tune 台嘅。其實我諗而家啲Gen Z 未必知道咩叫 tune 台，因為撳粒掣就已經去到嗰台㗎啦嘛。係咪唔知㗎啦？即係我以前收音機係要 tune 000，佢先去到903，先去到997，先去到104咁樣㗎嘛。而家你加減都要㗎嘛。係，但係會唔會聽到中間嗰啲窒嗰啲㗎？
唔會㗎，其實有時唔會㗎，或者收得唔好會夾雜咗嚓。係啊，但係以前我哋係擰嘅時候就係咁樣㗎啦。係啦，咁佢就幫你擰咯，即係話有完全好大部嗰隻啊嘛。係啊。喂，如果咁睇住嗰條針喺度去啊嘛。喂，如果咁講嘅話，我覺得咧，我覺得有機會咧係，即係佢遲啲會出個靈魂盒子係電視版咯，因為可能當模擬制式冇晒嘅時候咧，咁嗰啲收到 analog 信號嘅時候，可能會有畫面可以俾你 tune 到出嚟睇。其實我哋有諗過自己 design 嘅，因為咧其實好簡單啫，一個靈魂盒子加一個我哋啱啱所講嘅火柴人，兩樣加埋一齊變咗一樣嘢，可以當個 product 出嚟。反正成日都斷市嘅，都不如自己做啦。可能火柴人都要講一講喎。火柴人頭先我冇睇過啊，即係頭先我哋 off mic 講過火柴人啫喎。係啊，觀眾係啦，即係火柴人都係你哋嘅一個靈探工具嚟㗎嘛。係咯，即係你覺得呢個又堅唔堅啊？呢個我反而覺得幾得意嘅，幾堅嘅，因為發生過我身上。係啊，係啦。嗱，即係我又解釋係啦，簡單講下先。火柴人咧其實係一個app 嚟嘅，即係一個靈探，即係真係專係影鬼 app。但係你唔會影到佢，你純粹咧係會將個手機鏡頭對住一個空間啦，即係冇人嘅空間。因為如果有人嘅話咧，佢就會係認到一個人嘅骨架，跟住之後佢就叫做你就當係嗰啲。我諗補充少少，因為其實呢個技術咧已經係最初可能係放一啲 dream 啊，或者係做一啲 body search 嘅東西咧，去影翻個人嘅咧，咁入去就可以 detect 到你啲動作做得啱唔啱。咁入嚟喺個鏡頭就會即係佢 detect 到你個膊頭啊、手啊，咁我即係功夫都出過一個咁嘅 apps 嘅。係啦，呢個咁嘅技術嚟嘅。係啦，即係簡單嚟講就係呢個你喺個手機睇咧，嗰個畫面你唔會睇到個實物嘅畫面嘅。當然你可以開 AR，唔係睇到實物嘅畫面，即係但係會多咗一個畫面。係啦，你會睇到現場嘅環境，但係你會睇到一啲如果都係嗰句啦，即係多咗個 overlay，即係多咗一個叫做好似你當真係火柴人咯，你係啦，火柴人咯，即係你啲骨架咁樣咯。咁但係咧，如果係真係有靈體嘅話咧，咁呢個功用咧就係會喺一個虛空嗰度咧誕生咗個靈，即係有個火柴人嘅形狀骨架出嚟，係啦，而冇人喺嗰度嘅，係啦。但係我哋都有北嘅，即係咧佢譬如呢張凳有啲似人嘅腳啦，佢都會當佢係嘅。咁所以我哋要自己 define 呢樣嘢，似啫，唔係。但係有啲地方，譬如你淨係影個窗咁樣，嗰個窗完全同人體骨骼係風馬牛不相及嘅，但係都會走個人出嚟，佢仲會喐，咁你咪覺得仲唔係咁樣？係啦，呢個就似啦咁樣樣。係當然有可能係即係所謂警鐘誤鳴啊，或者係咩啦？因為其實好多時候，譬如嗰啲智能家居裝置咧，咁嗱呢個係其中一個原因，我唔係好敢裝嘅啫。喂，大佬，你突然之間着燈，我唔知驚唔驚好啊！真係，即係你自己經過去廁所，佢着燈就話啫。你冇人經過去着燈咁，你即係好快你會拆咗佢啦。着完燈仲要開水喉，哇！你驚啊？咪咯，即係呢啲咁驚。嗱，不過咧講起火柴人呢個 app 咧，我又有個朋友咧，佢又玩過啦。咁其實即係佢咧就係去，即係佢都算係去拍節目啦。跟住之後咧，佢就去一個湖邊嗰度，喺台灣一個湖邊嗰度咧。咁然之後佢就攞呢個 app 出嚟就睇下啦。其實佢又貪得意嘅啫嚇。咁一睇咧，跟住之後見到喺個湖上面有個人有個人嘅骨架爬緊上嚟。哇！佢咬啦，即刻放低我就哇咩事啊？喂！跟住之後好似再睇咧咁。跟住走咗，冇事，係啦，跟住咁樣即刻走啦。佢因為佢話佢睇到嘅時候咧，佢都個心驚一驚。其實我覺得咧，除咗肉眼睇到，你其實佢係會貫穿到，即係或者係連結到你嗰個心嘅。你會驚或者你會熬啊嗰啲咧，其實就係佢嗰個靈壓啊，我所謂嘅，好似死神啊、飄靈嗰啲靈壓，係啦，壓到你。我咪講有一次，即係點解呢個我會覺得呢個另外有啲驚一驚咧，發生喺我身上嘅，即係因為咧有一次咧，就係啱啱我哋都用緊呢個火柴人冇耐嘅時候，咁我哋就又同啲朋友啦，咁喺嗰個朋友屋企玩碟仙，係啊，就拍嘅都會有拍嘅，即係拍片話試下玩碟仙啦。都係節目嚟嘅。係啊，都係一個節目嚟嘅，咁拍啦，咁啊喐啦，咁啊一人揸到隻中指出嚟喺隻碟上高喺度，碟仙玩過啦，即係大家喐啦咁樣，跟住咧突然間都覺得咦搭得幾有文有路喎，真係搭得有文有路喎。嗰時係幾多人在場？咪三個就一齊去玩緊碟仙嘅。係啦，好咁啊拍片啦，咁啊有火柴人啦，跟住咧無端端咧就係縮手啦，咁縮手嘅時候即係緊要有一個人睇啦，咁樣我就喺度撳住啦，仲喐喎咁樣啦。跟住咧，其中一個朋友喺用個火柴人機拍嘅時候影住我啦，咁我有個骨架啦，當然，因為我係人嚟噶嘛，佢會影到骨架噶嘛。但係我隻手掂住個碟仙，
影到第二個骨架而冇人嘅，喺我隔離，跟住咧，你火柴人係有手有腳噶嘛？係啊，冇錯。佢隻手係掂住我呢度。哦，掂住你隻手，我冇 feel，我當然冇感覺啦。但係佢哋好驚咯。我話咩事啊？佢話：哇，火柴人有啊！佢掂住你隻手啊，好似我哋不嬲都覺得碟仙係佢捉住你隻手喐噶嘛。係，或者佢掂住我碗噶嘛。係啦，或者係啦，佢掂住我隻手咯。sorry，佢真係有個人喺隔離咁樣。即係你咁樣，你點先？即係我係靈體，你係我啦咁樣。佢係咁樣咯。佢係好似咁樣喐咁咯。即係我會覺得哇！有冇咁啱啊？係，即係我仲要我掂我嘅手喎。咁呢個情況，即係呢個影像出現咗幾耐咧？唔係好耐，但係到我哋話，即係其實你話唔驚咩？真係驚噶嘛？係啦，請佢走啦。其實都冇咩嘅。咁我縮手，跟住再冇咗，再影翻我，亦都冇嘢跟住。咁啊唔見咗佢啦，咁樣咯。哦，咁即係嗰下，我係覺得，咦，哇！好碟仙聽得多啦，成個 story 係好係啦，即係碟仙好合嗰個情景啊。係啊，即係碟仙真係學你話齋聽得多，但係你真係到底佢點樣操作咧？呢個真係開眼界喎，我覺得會係，即係係啊，就算聽我都覺得開耳界嘅啫。係啊，邊有咁啱咧？即係覺得係咁樣咯。所以火柴人對我嚟講，我反而覺得有啲料到嘅，係有啲料到，因為我哋真係成日都攞嚟玩咧，就係對人咯。你話喐下都幾得意噶嘛？你睇下你火柴人要喐咁樣，但係你當一個你就係覺得佢咁準嘅時候啊，冇人就冇骨架，有人就有骨架，咁準 detect 得咁好嘅時候，你突然間去虛空有一個骨架，你就唔多唔少你都會覺得點解會咁？係同埋咧，其實頭先即係咧，我事前啦就問咗阿子宇啦，就話其實原來咧有一個成日大家會用嘅 app 咧，都可以攞嚟咁樣玩嘅，真係估唔到啊！居然係 Snapchat。哇 ！Snapchat 呢啲好似係其他用途喎，本身係啊，但係咧其實佢同佢有異曲同工之妙嘅，因為我哋通常 Snapchat 就係改自己嘅人頭變做狗啊，或者係變做一個幾 Q 嘅一個形象啦，咁樣啦。係即係又係有一個人面識別或者人識別嘅功能喺度噶嘛，本身佢係。冇錯啦，我哋將佢都係用同樣用途，就係對住啲虛空地方啊，有冇咧就會有個狗頭出嚟咧，我哋就覺得好靈異噶啦，因為 detect 到個頭。係咁，因為。即係憑空又係有突然之間有個狗頭，喂大佬，我覺得呢單嘢好似會恐怖過火柴人，因為佢突然間個頭，因為其實大家用個 Snapchat 其實佢係好準噶嘛，佢有人嘅地方佢先至會出現個公仔啦，公仔喺你個面上高噶嘛，咁點會虛空會有咧？我哋亦都試過好多次係有出現過嘅。啊，譬如有一次我哋去赤柱啦咁樣啦，咁啊嗰度話係啲日軍斬頭嘅地方啊，美利樓定係另外嗰邊海灘嗰邊，因為咧出邊有個無端端有個海中間有一個石突咗出嚟嘅，好平嘅，係嗰個就係攞嚟斬咗頭之後咧就掉斬咗好多日軍嘅頭就掉落海噶啦，直係咁嗰度好慢嘅話，咁我哋嗰晚就去咗啦，咁就係。真係影到好多狗頭咯，即係佢唔係好多，一定一出現一下。但係我哋有陣時覺得好得意嘅就係嗰晚咧，就係無端端我哋行到佢哋嗰度有啲嗰啲獨木舟嘅學校啊。係啊，嗰度又有。我哋行近，但係未係好近嘅情況之下咧，突然之間咧，好似有粒石仔打落個獨木舟個玻璃嗰個纖維度，係就篤一聲咁樣啦。篤得好清脆噶嘛，篤一聲，哇咩事啊？咁樣就即刻攞個 Snapchat 出去對住佢。係。哇！跟住見到嗰個頭喺個獨木舟嘅側邊，好細個嘅，咁細個即係遠啦，有翻咁上下遠啦。係啊，冇錯，冇咗。突然之間再出現翻咁大個，成個畫面爆咗。哇！真係好近你嘅咯，好近，爆咗。總之個畫面直噶嘛，咁樣。即係咯，即係好似你 iPhone 攞嚟影個 friend 咁啫嘛。即係你喂唔好影得咁大頭啊，咁樣。係咯，佢就係大頭啦。哇！即係成個狗係爆咗個畫面。哇！我哋嗰下。即係其實你基本上你知道呢個大細，你基本上係摸到啦，即係呢個位。即係新手已經喺度，走開啦咁樣都得。係啊，係咯。咁就係嗰成個又係一個配套咯。聽到聲，哇！我有聲聽到，即係都係咁嘅啫。聽到，喂，攞嘢出嚟睇下。我 Snapchat 咁一睇，狗頭一睇，哇有啊，冇咗喎。去邊？咁啊周圍照啦，一去到呢度面前就係咁大個。喂，但係嗱，即係呢個咧，你就覺得係應該係 detect 到嘢。但係我想調翻轉嚟問下，就係會唔會其實係去一啲？即係會唔會你攞呢啲 app 出嚟啦？其實係會 detect 唔到嘢，即係覺得可能有啲地方其實你可能就係去靈探，但係完全冇料到，會唔會係咁樣？其實好多地方都冇料到，即係大家以為嗰度好慢啊，尤其是即係我哋都覺得咦咁靜嘅，連火柴人又冇，
狗狗頭又冇，連另外盒子都冇。佢哋好齊心㗎，係冇嘅一齊冇㗎。係啊，因為真係冇可能。係可能真係冇。嗱，喺邊啲地方咧？大家都估唔到，就係其實係墳場。哦，因為其實我諗做靈探都即會諗嘅地方，好多人都會揀墳場啦。係啦，和合石啊，咁樣富山啊，和合石就算係比較有多少少 feedback 嘅一個地方啦，已經叫做，譬如最荃灣啦，最容易去啦，荃灣墳場啦，荃灣墳場係淨個太空。哦，係啊。係淨個太空，你話和合石都可能未必收到收音機啊，係咪先？係啊，荃灣冇理由收唔到啦啩，係淨個太空嘅，即係連咩反應都冇㗎。哇！咁呢個地方啊真係好嗱，我即係唔係話去鼓勵大家去靈探，即係呢啲係自由意志嚟嘅啫。咁但係即係話你去試下呢個 app 嘅時候咧，即係你去假設去荃灣墳場就知道，喂呢度冇就冇咯，係啦。即係話有嗰啲地方有喎，咁幾個 app 去對照喎，喂真係呢個 app 又有，火柴人又有，狗仔頭又有，另外盒子又有，即係話應該係對得上啦，即係就好似你頭先講碟仙咁樣嗱。不過碟仙嗰個咧，我就覺得用狗頭就應該未必幫到你啦，因為佢得隻手啊嘛。係啦，好啦，咁啊講到嚟呢度咧，咁啊今集咧就真係講咗好多嘢啦，非常之精彩，係好精彩啊！咁點算咧？真係以後真係我哋兩個，但係唔緊要嘅，中意聽我哋節目嘅朋友咧，即係喺下面留言支持下我哋啊，咁樣咁就我哋就梗係可以帶到更加多嘅歡樂嘅氣氛俾大家。原來係歡樂氣氛，盞鬼講到明，盞鬼頻率嚟噶嘛，唔係靈異節目，你當佢靈異節目咁聽，你都傻嘅真係。靈異嗰啲去翻睇靈探，係啊，真係係啊，去翻可能 AP 啲節目啊，或者阿潘生啲節目啊咁樣。好啦，咁我哋下次再傾啦。好，多謝大家，拜拜。